大家好，我要知我計數，我要行年，我而家32歲，我結咗婚，我有一個女，我喺會教度，我督導做中畢業，我有2個姊妹，我陪第日，我喺學校學做家務，做清潔，用電器，洗車，晾衫。照顧老人家、小朋友同小 BB 我要遊學、煮餸我識煮、煎蛋、煎魚、炒菜、火豬、番糖同煲湯先生太太我要煮燒肉但係我唔識煮肉我唔驚教仔但係我驚大教我喺學工做過嘢2年我雇主屋企係慳花磚，我照顧個小朋友同 BB 我識種泥、洗泥磚、濕泥磚幫 BB 換尿片當種藥 BB 喊我會睇下佢係唔係嚟要係唔係肚餓 BB 唔舒服我會話俾仔仔知我啱到香港小朋友4歲我每日送返學接放學煮飯俾佢哋食同佢哋玩我都要買餸煮飯做家務先生太太我應先會聽話留實慳叻做嘢唔講大話唔駁嘴做完2年嘅合約多謝先生多謝太太